因為大家可能比較 confused，所以我講得比較快少少，所以我呢度咧係擺咗個案例嘅分享嘅，係 compare 翻二手樓同埋一手樓花，即係仲起緊嘅樓。咁佢呢兩個嘅合同價咧都係75萬，咁但係一手樓花咧，我而家係當係起緊啦，咁所以佢目前嘅 deal value 應稅價值現有嘅價值咧，淨係少於60萬，你就當佢59萬咁樣啦。OK，咁好似啱啱咁講，第一行樓價佢哋兩個得75萬，第二個應貨價應稅價值即係我哋嘅 deal value，佢而家值幾多錢？咁二手樓咧，佢合同價係幾多？佢就值咁多錢㗎，即係75萬。咁但係一手樓花咧，佢仲未起完，所以佢淨係值60萬或以下嘅啫。咁正常嚟講，印花稅未減免咧，75萬嘅二手樓咧，係你要俾大概4萬1嘅，而一手樓花咧係可以俾緊3萬3嘅。我哋而呢個係基於你唔係首置業嘅情況之下，而用緊我哋啱啱講嘅10月21號之前嗰個政策。咁二手樓咧，可唔可以用到呢個首次置業印花稅優惠咧？係唔可以嘅，因為佢嘅價格已經超過75萬。而一手樓花可唔可以咧？完全豁免，你係俾緊零，你完全唔使俾任何嘅印花稅，因為佢個 deal value 佢現有價值係60萬或以下。OK，咁就下一個啦，首次置業嘅補助1萬蚊個補助，二手樓有冇咧？冇嘅，因為佢唔係全新，你唔可以攞到1萬蚊補助。而一手樓花咧係有嘅，你可以攞到1萬蚊補助。所以 in total，政府嘅總資助或者減免咧，二手樓咧係零嘅，你係要俾緊4萬1至4萬3嘅印花稅啦。而一手樓花咧，你不但唔使俾任何嘅印花稅，你仲有1萬蚊嘅補助，即係等於你慳翻5萬1，25萬港幣。你哋可能覺得算多或者少啦，咁但係其實呢筆係一個比較大嘅錢嚟嘅，因為呢個係完完全全喺呢個銀行拎出嚟，你係唔可以貸款嘅。